各位想問下你哋有冇因為壓力而令到你夜晚係瞓唔到覺？甚至乎有冇因為一啲過去咗嘅事而喺你個腦海入邊揮之不去，令到你經常遇到同類型嘅事都會產生唔同嘅情緒，而影響你嘅日常生活？甚至乎有冇一啲事係你好想去做，但係你成日都專注唔到喺當下嘅嗰個過程，冇任何嘅動力去完成嗰件事？如果有嘅話，今日呢本書可能會幫到你。大家好，歡迎收睇《與拐杖看世界》，我係你哋嘅梁 Sir。今日想先探討一下個作者先。咁今日呢個作者咧叫做斯瓦米拉瑪大師。咁佢係一個瑜伽大師嚟嘅。咁你講起瑜伽，你就會諗起啦，係咪拉下筋，然後將隻腳擺喺個頭嗰度嗰啲啊？咁其實佢又唔係完全係呢一啲瑜伽技巧嘅大師，佢更多嘅係一個我可以形容為一個思想家或者一個智者啦。咁佢咧就出身於喺印度嘅，咁據稱啦，佢就喺印度嘅喜馬拉雅山前後後修行咗成40年。咁即係話佢呢一生咧，基本上都係同瑜伽嘅修行係有關係嘅。咁拉瑪大師咧，佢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跟住唔同嘅瑜伽士去修行噶啦。咁你可能會問我咩係瑜伽士啊，梁 Sir？ 咁咧瑜伽士咧，其實喺我嘅理解啦，我會稱之為係一個導師，甚至乎係一個智者，或者係一個領導嘅人物，引領你去一個我哋未去過嘅維度入邊嘅。咁即係話佢係可以帶領我哋衝破我哋頭腦甚至乎身體嘅一啲限制，而去到一個我哋想象唔到嘅境界。咁當然要去到呢個境界就必須要修行啦。咁據稱要成為一個瑜伽士咧，可以係一剎那，甚至乎係1000年，甚至乎係一世嘅。咁我諗今日我哋就唔係探討要點樣成為一個瑜伽士啦，咁而我哋係要去探討一個好強大而係被科學印證嘅一個方法，係希望帶俾各位嘅。咁又先講下拉瑪大師有咩咁犀利。咁啊，拉瑪大師頭先都講啦，40年都喺度修行啦，而且佢唔係淨係喺印度入邊修行嘅，咁佢曾經都去過歐洲啦，甚至乎係西方啦，去學習唔同關於靈性嘅角度又好，瑜伽嘅角度又好，去學習一啲新嘅思維嘅。咁而佢咧就將西方同埋東方嘅思想咧互相結合埋咗一齊。咁咧佢最犀利嘅一個地方咧就係佢創辦咗喜馬拉雅山嘅瑜伽嘅一個機構啦，而且佢喺印度就成功去開咗一個醫院嘅，去幫助一啲印度好窮嘅一啲人去治療啦。而喺呢個過程入邊，佢都去開辦或者創辦咗唔同嘅一啲教學機構嘅，所以佢喺呢一方面嘅領域咧，都可以堪稱為係一個專家，甚至乎係一個好強嘅一個人啦。咁佢都寫咗好多唔同嘅著作嘅，當中包括咧《大師在喜馬拉雅山》同埋《上帝以外的悟道》，仲有呢一本冥想。係啊，大家冇聽錯，係冥想。可能冥想呢一個字對大家好熟悉，但係其實如果要去了解嘅話咧，又好陌生嘅。咁我今日咧就想講一講冥想呢一本書。其實我自己對於冥想咧都有大概5年嘅時間。基本上咧，我係會真係去山上面冥想，甚至乎係去沙灘冥想。清晨冥想我又試過啦，凌晨冥想我都試過啦。咁我都一陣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一啲經歷或者一啲心得嘅。首先我哋必須要知道冥想係咩嚟嘅先。咁好多人就會覺得冥想係咪坐喺度諗嘢呢？冥想係咪幫助你瞓覺？冥想係咪令到你可以唔諗嘢？甚至乎冥想係咪可以幫你去創造或者幻想一啲你想要嘅嘢出嚟？其實以上咧嘅答案都唔係嘅。
咁究竟冥想係咩呢？不過喺了解冥想係咩之前呢，我哋必須有一樣嘢呢，我哋要好清晰地去了解清楚嘅，就係我首先要喺度同大家講，我哋每一個人都係源自於兩個世界。第一個世界就係外在嘅世界，第二個世界就係內在嘅世界。咁究竟外在嘅世界係咩呢？外在嘅世界呢，就係透過我哋嘅視覺、聽覺、嗅覺、味覺同埋觸覺嘅唔同資訊，去收集所有我哋喺外在世界見到嘅嘢、聽到嘅嘢、聞到嘅嘢、食到嘅嘢，甚至乎掂到嘅嘢嘅記憶，而去記錄外在世界所有嘅嘢嘅。咁好多時其實我哋被影響嘅呢，就係被外在世界所影響嘅。咁內在世界係咩呢？內在世界就可能會有少少抽象，就係一啲自我嘅認識啦、自我嘅認同啦、自我嘅覺知啦、意識啦、潛意識啦，甚至乎係我哋能唔能夠覺察我哋自己係邊一個啦，等等等等。咁呢啲稱之為我哋嘅內在世界啦。咁而冥想係咩呢？咁喺呢度我哋先區分咗外在嘅世界同內在嘅世界。而冥想呢，喺我嘅理解啦，甚至乎喺書本入邊嘅解說啦，佢係一個過程嚟嘅。佢並唔係一個結果，都唔係一個技巧，而係一個過程。而呢個過程呢，佢係希望透過呢個過程去建立外在世界同埋內在世界嘅橋梁，而達至到中間有一個平衡嘅存在嘅。咁可能講到呢度，你會覺得有少少抽象啦。咁喺呢度我可能略加多少少去解釋啦。你試想像下，我哋假設要種一棵蘋果樹，咁蘋果樹得出嘅蘋果係一個結果嚟嘅。而我哋種蘋果樹，我哋需要咩呢？我哋需要土壤啦，我哋需要水啦，我哋需要空氣啦，我哋需要陽光啦，甚至乎需要種子啦。咁而整個嘅混合過程，我哋就稱之為冥想啦。咁所以冥想係一個過程嚟嘅。只要我哋呢個過程得到一個平衡良好嘅關係嘅時候呢，個結果佢係自然會產生嘅。而唔係強迫嘅喎，我哋唔可以強迫蘋果樹，夾硬要逼佢你一定要開花，一定要結果。咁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係好痛苦嘅。甚至乎我哋唔可以強迫一棵蘋果樹會種出芒果，基本上係冇可能嘅。所以冥想呢，佢更多呢係一個過程，而我哋做晒所有必須要做嘅事情嘅時候呢，呢個過程完成咗。咁然後自然會一個美好嘅結果嘅。咁講到呢一度，可能你會發現冥想會有少少似禪啦，甚至乎係一啲中國傳統嘅佛學入邊嘅正念啦。咁我自己個人嘅解讀呢，更甚呢有少少似呢基督教入邊嘅祈禱，佢更多嘅係好似有少少要你翻去你自己入邊，去同你自己有少少一個對話啦，自己有個意識啦。咁喺我多年嘅冥想呢，我得出幾個字嘅，就係靜。靜係咩呢？就係令到你內在同外在去得到一個安靜嘅狀態。我唔認同外在，我都唔認同內在，而大家可以好安靜地處於喺呢一個嘅狀態，唔去互相抵觸，唔去互相認同，咁達至靜嘅一個狀態。而另外一個字呢，就係止。止呢個字呢，就係有少少係去停止你過多嘅思考，過多嘅一啲心念，過多嘅一啲對外在嘅聲音，甚至乎對內在嘅一啲批評，去停止呢一啲嘅諗法。第三樣呢，就係觀。觀係咩呢？等你自己可以好好地去觀察你自己而家身體同埋你內在情緒係處於一個乜嘢嘅狀態？點解我會有呢個情緒呢？點解我會有呢個諗法呢？點解我而家會有呢個嘅行為呢？
你好似第三者咁樣去觀察所有呢啲事情嘅發生，但係你完全唔去認同所有嘅呢啲事情。咁喺我嘅角度呢，呢個就係一個冥想嘅狀態，一個冥想嘅過程啦。咁當以上嘅過程都做晒嘅時候呢，好神奇嘅一件事就係我好多嘅教學內容啦，甚至乎好多對人生嘅一啲睇法啦，全部都係透過冥想之後再喺日常生活度發現嘅。咁可能大家真係要親身去經歷過，你先會明白我呢一個嘅感受。咁可能喺呢度我唔特別再探討啦。咁我喺呢度呢，反而想探討一下呢，本書都特別去講好多，就係關於冥想嘅時候會出現一啲乜嘢嘅狀態。首先，好多人冥想呢，第一個嘅諗法，甚至乎我啲學生都係啦，佢第一個諗法就係阿 Sir，我好容易瞓着，或者係我唔知點解個身呢度又痕，嗰度又痛，隻腳又痹咁樣。嗱，我想同大家講係好正常嘅情況，我都經歷過呢啲階段。只不過喺你嘅身體未適應呢一個嘅狀態嘅時候呢，你試想像下，我哋平時合埋眼係會做啲咩？其實我哋合埋眼就係處於一個瞓覺或者休息嘅狀態，所以當你個身體知道你合埋眼嘅時候呢，佢就自動同自己講：哦，你係應該要休息，甚至乎係瞓覺。不過冥想嘅過程有少少唔同，佢係一個帶有意識合埋眼嘅狀態，但係唔係瞓着咗嘅。所以呢個呢，我哋必須要好好地去分清楚兩種唔同嘅情況嚇。冥想唔等於瞓着啊，而你腳臂啊，甚至乎呢度痕嗰度痕呢，其實某程度上係你嘅專注力未達到冥想過程嘅要求。如果當你真正進入冥想嘅一個過程嘅時候呢，或者進入冥想嘅狀態呢，你嘅專注力係會完全進入咗喺嗰個狀態，你唔會知道你有呢個身體嘅，你都唔會知道有外在世界呢一樣嘢，你只會完全係專注喺內在嘅一個過程入邊。可能喺呢度咁樣解釋會比較抽象，相信我，你必須要真實去試過呢一個嘅過程，你先會明白我嘅呢一個嘅狀態嘅感受嘅。好啦，咁第二個情況會好常見嘅就係有啲人呢就會講話，當佢進入咗冥想嘅一個過程嘅時候，佢會感到好恐懼。其實都係好正常嘅。咁我反而會恭喜你，因為點解呢？當你產生恐懼嘅時候呢，好大程度上你係逃避緊一啲諗法。我哋嘅身體或者我哋嘅大腦呢，佢係一個保護機制嚟㗎。當我哋遇到一啲恐懼嘅嘢，或者係一啲我哋好想去逃避嘅嘢嘅時候呢，我哋係會驚嘅。咁而你冥想嘅時候呢，可能有一啲嘅諗法會出現喺你個念頭入邊，而你嘅大腦覺察到呢一個念頭出現呢，佢其實就會產生一個恐懼嘅狀態。咁反而我會恭喜你，就係因為你如果能夠用觀呢個字呢，去觀察你呢一個嘅諗法嘅時候，你就以一個第三者嘅角度去了解點解我會驚，點解我會恐懼，點解我會逃避。你唔需要俾任何嘅解釋，都唔需要俾任何嘅批評，唔需要俾任何嘅認同。你只係喺側邊度，好似一個 CCTV 咁樣，第三者咁樣去觀察呢一個嘅諗法。我好相信，只要你能夠面對呢一個嘅諗法，而唔帶任何嘅情緒，唔帶任何嘅批判，都唔帶任何嘅認同嘅時候呢，你會慢慢去接受你逃避呢個諗法嘅你自己，而你會揾到你逃避嗰個問題嘅源頭喺邊度嘅。我曾經試過運用呢一個嘅方法去幫我揾到自卑啦、自我否定啦，甚至乎係壓力嘅源頭嘅。所以相信我，只要你
進入咗呢一個嘅過程嘅時候，冥想係會幫到你去覺察你真實嘅諗法嘅。咁好啦，去到第三個比較遇到嘅難題呢，就係有好多學生都話：阿 Sir， 我係咁不斷諗嘢，根本就停唔到。我想講係好正常嘅。喺本書入邊呢，佢都有講到，我哋係唔能夠去管理甚至乎控制到我哋大腦入邊所有嘅諗法嘅。研究話俾我哋聽呢，我哋每日呢會產生6000至到70000個念頭，而我哋身體每日會不斷去接收唔同嘅諗法、唔同嘅信息，其實我哋係阻止唔到嘅。有啲呢係我哋喺我哋毫無察覺嘅情況之下去接收嘅，所以我哋嘅大腦不斷產生唔同嘅諗法、唔同嘅念頭係好正常、好正常嘅。如果你啱啱開始嘅時候呢，你必須要有決心呢去同自己講，當你諗到或者覺察到有唔同嘅諗法嘅時候呢，你唔好去認同佢，就好似 drama 咁啦。當我哋每一個諗法出現嘅時候呢，我哋就會好似一個角色，我係當中嘅主角，我就要去演呢出戲啦。咁而我係有乜嘢嘅情緒，我應該要做啲乜嘢，甚至乎我唔應該要做啲乜嘢，我哋會好具體喺個腦海度出現嘅。當有呢啲諗法嘅時候，我哋就即刻好簡單停止，然後專注翻喺冥想嘅呢個過程。久而久之呢，你會發現你嘅專注力呢，慢慢呢係會提升嘅。你可以喺日常生活度試下。咁以上呢係3個比較普遍嘅一個障礙啦，或者係一個遇到嘅難題啦。只要你透過記住透過練習，一定要練習嘅。咁我哋慢慢呢就會可以專注到喺冥想嘅過程啦。去到最後你會發現呢，冥想會令到我哋更加專注喺當下進行嘅每一個過程，而冇任何嘅情緒，我哋唔會投射我哋喺我哋嘅未來，我哋都唔會去活喺我哋嘅過去嘅一啲不足，甚至乎一啲虛榮，甚至乎係自我身上，而真係真真正正活喺當下嘅呢一個狀態入邊嘅。所以我都希望各位可以透過冥想嘅呢個過程，去令到你自己更加提升。咁我都想少少分享下我呢幾年入邊透過冥想嘅過程去有啲咩得着啦。首先第一，我嘅專注力係好咗好多，我做每一件事都可以好專注，而且係冇任何嘅諗法、任何嘅情緒，係好投入咁喺做每一件事入邊嘅。咁第二樣嘢呢，我嘅情緒係控制得好好嘅。當我每有情緒出現嘅時候呢，我好快就會知道我有情緒，而我呢個情緒嘅起源係嚟自於邊度。最明確就係照顧小朋友身上。咁我自己嘅小朋友係我自己照顧嘅，我相信各位嘅家長都會面對一個情況，就係當小朋友達唔到你嘅要求，或者佢做到一啲佢唔符合你心目中所想嘅一啲期望畫面嘅時候呢，你就會發脾氣。咁好多時我哋就會將呢一種情緒發洩咗喺小朋友身上，而去指責佢哋點解做唔到一啲標準或者一啲要求，但係我哋冇去諗過，其實係我哋自己有情緒，佢滿足唔到我哋嘅要求，而我哋將我哋嘅情緒試圖發洩喺佢哋嘅身上，而得到一種自我認同啫。當我練習咗冥想之後呢，我發現呢，我有情緒起動嘅嗰一下呢，我就好快可以 stop 咗呢一個嘅情緒，而我知道自己係產生情緒，好想去抒發我呢個情緒。咁喺呢一個起動嘅嗰一下嘅時候呢，我就停止自己有呢一個諗法，令到呢個情緒唔再產生。咁所以喺好多時我同小朋友相處嘅時候呢，我都可以以一個更加清晰自己嘅諗法嘅角度去陪佢哋一齊，陪佢哋玩，而我會更加俾
好多嘅空間，佢哋自己去完成佢哋自己需要完成嘅事。所以我啲小朋友就相對好樂意去同我一齊。咁第三樣嘢就係夫妻關係。以前我係一個唔太中意去聽我太太講嘢嘅人，男人啊嘛，永遠都只係好理智嘅動物，去提供解決方案。所有女士講嘅嘢，我哋都好即時會諗到一個解決方案。但係經過呢幾年冥想嘅練習之後呢，我更加會願意去聽佢講佢事情發展背後佢所依附或者係佢所擁有嘅情緒，而我更加願意去做一個第三者嘅角度去聆聽佢呢一種嘅情緒嘅起源，反而令到我哋夫妻嘅關係越嚟越緊密。因為我冇太多嘅批評，我冇太多嘅否定，甚至乎冇太多嘅意見提醒，我只係做一個觀察者，去喺身邊度聆聽。我發現我嘅情緒係處於一個好平靜嘅狀態，去解決咗佢一個可能好負面嘅情緒，所以令到我哋嘅夫妻關係嘅呢個相處更加和諧，更加平靜。呢一樣係我覺得最大得着嘅地方。咁所以我都係好鼓勵各位去學習冥想，或者係禪啦、正念啦、祈禱啦等等呢啲嘅技巧，可以去令到你唔好再受外在世界嘅捆綁，而多啲去專注內在世界真實嘅你係一個乜嘢感受嘅狀態，你希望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甚至乎係真實嘅你嘅意圖係想點呢？可能冥想嘅狀態就會帶到你入去。我會舉個例，就係冥想呢，佢會多啲係似我哋將外在嘅世界所有強加喺我哋身上嘅身份啦、情緒依附啦，甚至乎係角色嘅認同呢，去隔絕咗佢先，而回歸返我哋生命嘅本質，究竟係乜嘢呢？我存在係為咗乜嘢呢？佢俾一個空間你去知道自己你仲存在緊，而唔係將你投射咗去外在世界所有嘅身份、所有嘅角色、所有嘅情緒認同。佢更加多係俾一個空間或者一個距離啦，等你頭腦同埋你嘅身體保持住一種互相合作嘅關係，而唔係一種互相否定或者對抗嘅關係。我覺得呢樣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可能呢一樣嘢唔能夠好具體去話俾你聽，佢係一樣點樣嘅嘢。我相信必須要透過大家好真實去理解，甚至乎係參與喺呢個過程，你先會明白我所講嘅所有嘅感受或者所有嘅好處。咁我都希望大家可以認真地去睇下呢一本書。咁最後呢，我都好想去分享一個好簡單嘅方法，去等你容易啲進入個冥想嘅狀態，就係呼吸。可能你話每個人都識得呼吸㗎啦，有幾難啫？但係我問你一個問題，你知唔知道自己呼吸緊？你知唔知道你自己喺一個特定嘅時候，你嘅呼吸會由左邊嘅鼻孔轉去右邊嘅鼻孔，甚至乎係由右邊嘅鼻孔轉去左邊嘅鼻孔？我好相信有90%嘅人都唔知道你自己係知道自己呼吸緊。你有冇諗過呢？其實造物主呢，好神奇㗎，佢係唯獨是創造咗呼吸呢樣嘢，去俾我哋連結乜嘢呢？內在嘅世界同埋外在嘅世界。喺呢個過程，我哋就透過呼吸去做一個橋梁，去連結，去知道我哋自己真實存在，好似有少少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喺當下，我哋生存緊，我呢個人喺呢一刻先係真正嘅我。所以我希望
去分享少少一個技巧，就係教大家，首先你要有一個安靜嘅環境。其實呢間房就係俾我冥想嘅一個空間嚟嘅，佢好靜啦，佢好舒服啦，冇太多嘅嘢啦，好乾淨，我冇太多嘅諗法，所以我可以好舒服咁樣坐喺呢間房度。咁然後你去保持一個好舒服嘅身體姿勢，你可以坐喺度又得，可以瞓喺度又得，甚至乎你可以企喺度都冇問題。然後輕輕眯埋雙眼，唔好用太多嘅力去控制你嘅眼睛，跟住坐直你嘅身體，然後將你嘅專注力放喺你嘅呼吸上面。吸氣，你會感覺到你嘅胸口會脹起，然後呼氣。每一次吸氣嘅時候，你都可以感受下究竟你係左邊係主力嘅呼吸鼻孔啊，定係右邊？然後你就將你嘅專注力放喺你呼吸嘅嗰個鼻孔上面。咁我而家就係喺左邊嘅，咁佢去到若干嘅時候呢，佢就會轉去右邊噶啦。咁你如果唔知嘅時候呢，你可以將隻手食指擺喺你個鼻孔前面，你會感受到其中嘅一個鼻孔呢，吸氣同埋呼氣嘅力度都係特別大嘅。咁喺嗰刻嗰個就係主力嘅呼吸同埋吸氣同埋呼氣嘅鼻孔啦。咁然後你就放鬆你嘅身體，你可能喺呢個時候會有好多嘅諗法，但係當你有一個諗法嘅時候，你就將你嘅專注力拉返去你吸氣同埋呼氣入邊，咁你就唔會俾你嘅思緒帶走你喺當下呢個冥想嘅過程㗎喇。我哋再做一次吸氣。呼氣，咁你唔需要刻意去逼自己，我究竟要做幾耐？你都唔需要去校鬧鐘，因為如果你校鬧鐘，你個腦就會諗幾時完呢？唔需要有任何限制，唔需要有任何束縛，佢係一種好自然嘅過程。你覺得舒服，你就繼續做；你覺得身體唔舒服，你就可能打開眼，放鬆下自己，然後再眯埋眼，再專注喺你個呼吸嘅過程入邊。咁當你覺得自己可以長啲嘅時候，你會發現一樣嘢，就係當你喺冥想嘅過程入邊，你覺得好短時間，但係喺現實生活嘅時間入邊，你會發現可能有機會已經過咗好耐。呢個過程係好有趣一個過程，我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去體驗下。咁希望大家鍾意今日我拍嘅呢條影片啦。咁最後我都有一個問題想問各位嘅，就係如果呢個世界只係剩返你一個，你會點樣描述你自己呢？希望各位可以揾到屬於你自己嘅答案。咁多謝大家收睇與拐杖看世界。如果你鍾意呢條片，都歡迎大家可以訂閱同埋撳嗰個鐘仔，咁我有新嘅影片呢就會通知大家㗎喇。咁希望大家同我一齊改變自己，改變呢個世界。